點解而家咁多 slash 呢？因為近代教育咧已經將專才教育咧變成通才教育，所以咧人人都有幾把刀嘅。而家啲 HR 請人咧已經唔會再覺得 slash 係唔專業，反而咧覺得唔好嘥啊！一個人做到幾個人嘅不特止，有時啊啲內循環 crossover creative 過成條 team 一齊做噶。所以近年咧，連教會都出現 slash pastor 喎。咁如果有一日咧，你見到教會牧師喺度做 DJ 啊、整冷氣啊，甚至參加奧運會，唔使太驚訝嘅。你會發現咧，原來之前咧神聖限制咗佢顯露才華嘅啫，而家佢終於可以燃點起佢心裏邊嗰一團火，係呢個 moment 要爆啦！每盤生意無論大小行業都有佢哋嘅經營理念。Two Point 每集邀請一個企業負責人，同我哋分享佢最引以為傲同最引以為鑑嘅營商 Two Point， 希望生意人可以互相提醒，做生意可以更加到位。今日同我哋分享到位 Two Point 嘅係 Samuel。喂，多謝你啊！多謝你，歡迎你上到嚟呢個 Two Point 咧，同我哋傾下營商心得。不過你就唔係營商嘅，你係一個傳道人，但係同一時間，咦，你又做緊另外一啲嘢喎。咁我哋叫呢啲叫做咩？叫 slash 係咪？咁不如你講下啦，你其實成日喺度做緊啲乜嘢？其實咧都介紹我自己啦。我自己其實都喺宣教機構做咗10幾年。咁而家有另一個身份啦，咁之後講。咁其實如果你問我生意同一個 NGO 有冇分別咧，其實都有好多相類似嘅地方。即係我以前做中幹事啦，好多時都要做 fundraising，即係每年都要孭同工嗰條數啦，機構嗰條數啦，咁都有200幾萬㗎，係啊。咁所以其實我都要去跑數咯。咁我唔會話即係當然啦，我哋嘅形式就係會透過donation 啦，或者做 training 啦，或者我自己去講道啦，即係好多唔同嘅收入幫助機構咯。咁你問我當然知道自己係做緊上帝嘅嘢啦，但係我都要睇數嘅，即係我都係要你同工啲出糧啊、開支啊。同董事會交代啊，咁其實我覺得呢啲部分都係好似做一盤生意啦。絕對係。咁你問我，其實我而家身在加拿大啦。咁但係之前喺香港都間唔中有啲叫做好得意嘅接 job 嘅嘢嘅，即係我會唱歌啦，即係出去有啲表演啦。咁我自己係真係表演嘅意思係表演嘅意思係去走廊表演，因為喺教會表演，因為係乜嘢？咩叫喺啲餐廳度唱歌啦？哦，真係嘅咩？我係啊。咁歌手嚟嘅。因為我平時都會喺街度做 busking 嘅。哇 ！OK。係啊。咁嗰陣我都係做緊機構嘅傳道人，亦都會出busking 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都會做嘅，其實我喺香港做模型師嘅。咁模型師係咩咧？就係我除咗其實香港有好多人好忙，冇時間砌模型，但係又想擁有一個製成品。而我唔單止幫佢哋製成，同埋我會做一啲叫做舊化或者叫做戰選啊。總之佢哋諗到嘅嘢咧，買咗副模型俾我砌，然後我就要問下佢哋嗰個。你要求個 product 嗰個出嚟係點啊？你要忠於原著啊，定係你要做到好似打完仗翻嚟個樣啊？我又要將裏邊啊打爛咗裏邊啲機器嗰啲要塞翻入去個機械人。即係我有一排我都好中意睇呢啲 YouTube 㗎，即係見到高達同大魔喺度打到一齊一骨嗰啲咁好玩㗎嘛，嗰啲係啊，咁喺香港都有接呢啲 job 咯。咁你話我係咪為錢？我諗又唔係，我諗主要為興趣嘅，因為咧，我會唱歌我自己中意啦。咁我就唔係唱聖詩嘅，我反而係會唱流行歌，然後講古仔，
去講下啊，其實每一個人點解呢首歌會幫到你睇到人生，或者呢啲回憶咧？咁我會然後滲少少信仰嘅嘢啦，當然。咦？咁你喺邊度唱㗎？busking 天星碼頭，因為喺旺角嘅。試過喺觀塘，旺角就太逼啦。咁啊，中環啦，中環海皮、灣仔海皮都試過。係咩？OK。係。咁荃灣啦，係咯。咁其實我哋都係睇下嗰日霸到咩場咁，因為嗰陣都好多人出去唱嘅，即係如果你知道。咁我哋就睇餸食飯睇天啦，係啊，咁樣咯。喂，但係我想問咧，其實如果咁講嘅時候，即係話你喺香港嘅時候，其實已經唔係淨係做傳道人嘅嘢啦，即係都可能有 busking 啦模型。嗱我估啊，busking 砌模型其實唔係一種。即係唔係一種收入嚟嘅，即係其實係即係當然有收入啦，但係其實未必係啲好啊。不過砌模型都可以好大件收入嘅，即係巨文都咁。但係 busking 就真係未必係嘅，即係 busking 係等緊好似張天賦咁，就係跟住差唔多係時候啦，我去參加全民造星啦咁樣，即係除非係咁樣嘅啫。如果唔係嘅時候，其實 busking 其實係就係興趣嚟嘅嘛，好似你咁講。係啊。咁你嗰陣時唔會 term 自己係一個 slash 嚟㗎嘛？唔會，因為嗰陣始終都係有個正職啊嘛。OK。咁但係而家咧，而家喺加拿大會唔會？而家喺加拿大咧，就我有份 part time 喺超級市場度做啦。咁同埋咧就會嚟緊 plan 緊同一個社區嘅科技機構教畫畫啦。咁亦都而家揾緊啲餐廳去做 busking 啦。咁模型嗰度咧就未有發展到住嘅。當然啦，超級市場就真係一個兩樣嘢嘅謀生啦。同埋一個叫做宣教體驗啦。即係我自己咧係嘅專長咧，或者阿 Andrew 都知，就係教一啲職場神學啦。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好 practical 嘅人，或者我都係用緊一啲 practical 嘅方法去做神學嘅。咁我希望透過一啲好生活性同人與人之間嗰種嘅操練又好，或者相處又好，或者真係去到一個好 commercial 嘅世界，究竟信徒嘅生命點可以喺度見證到神咧？乜嘢叫做榮耀神咧？或者即係嗰種演繹方法係點嘅咧？或者點樣處理一啲同唔信嘅人一齊合作咧？咁呢啲都會成為咗我嘅一啲教學資源啦。咁同埋我都係一個網絡作家嚟嘅，即係我每個月都會幫機構啦，或者我會寫文嘅，即係擺喺網上邊啦。因為我知道咧喺華人嘅社會咧。有關職場嘅神學啦，或者嗰種點樣去講翻呢件事啊，或者點樣去營商啊，基督徒係好少人講嘅。咁我就希望用一啲叫文宣或者叫做文字工作，或者點樣將我哋嘅體驗結合一啲神學，去寫到一篇大約800字嘅文章，等人哋了解多啲咧。咁同埋我仲已經出咗一本書㗎啦。嗰本係教材書嚟嘅，喺香港出嘅，機構同神學院一齊出嘅。咁嗰本書而家都賣緊嘅，即係應該喺香港基道同正主都有賣。OK。喂，聽落都好多繁數嘅。其實唯一一樣嘢你未講嘅就係咁，你仲係咪 keep 住一個傳道人身份？嗰個傳道人身份其實係除咗超級市場同你講嗰個體驗之外，其實仲會喺邊度去做緊呢樣嘢？而家一路都接緊教會嘅講道嘅，咁嚟緊6月會有講道啦。咁因為我而家本身都係嚟緊喺一個國際嘅宣教機構嗰度咧，再會有份 part time。咁佢哋就希望我可以幫加拿大發展加拿大或者喺東南亞發展一個職場神學嘅教育工作咯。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嚟緊即係會做宣教機構嘅嘢啦。咁我亦都會教一啲叫做頭先講過一啲頭先我講個 program 啦。即係其除咗係可以透過睇畫去了解個人咧，佢另外一個面向就係透過睇畫同埋畫畫咧，去幫助一啲信徒嘅靈性成長。
咁而家我應該係接咗2個 program 喺手咯，即係有教會邀請。OK， 喂，我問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先，即係其實咧，你似乎就都有喺機構教會裏邊去侍奉啦，係咪？咁亦都係做緊呢啲傳道嘅工作啦。咁但係同一時間，你有好多其他範疇。我想問嘅一個實際啲嘅問題就係點解唔直接喺教會度做？即係咁嗰樣嘢咪仲全身投入啲咩？咁點解會選擇有咁多嘅範數咧？幾個層面啦。第一，我自己好清楚上帝擺我係唔喺教會度做嘅。因為我自己喺教會大嘅，我11歲返教會啦，咁去到後期直頭入咗堂會，即係做一啲決策工作。咁都會發現喺教會做傳道人會有好多對自己嘅掣肘啦，因為我係一個好追求要創新嘅人嚟嘅，即係我唔可以即係唔可以俾啲長老啊、啲執事會啊去控制你先係嘛？係咁，佢哋有啱嘅。我浸信會大嘅，即係你明？我哋知道做咩係。即係做嘢係真係要有規有矩嘅喺教會。咁但係我唔係冇規矩，我中意探求一啲新嘅嘢咯。我覺得係咁嘅。做生意我都會覺得因為個時代變得太快，即係我自己不嬲都相信一樣嘢，就係點解範數要咁多咧？就係我哋要不斷將 A 加 B 變成 C。咁我想舉個例子啦。A 係一個專業。咁可能 C 都係B 都係一個專業，但係最後尾呢兩樣嘢可以結合成為 C。我嗰個畫畫嗰個就係呢一樣嘢啦。佢就係結合緊一個畫畫，我本身識畫畫啦，同埋設計啦，跟住再結合心理學，就會變咗一個從靈性又好，或者從一個畫畫去建構一個心理學嘅平台又好，咁就會成為咗一樣新嘅嘢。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因為做宣教咧，對宣教好有抱負啦。我會覺得呢個自己嘅睇法，即係亦都係喺上帝嘅領受。我哋太過一去就去到傳福音。有陣時我唔知呢個台有邊啲人聽啦。不過如果你係基督徒，你就唔明我講咩啦，或者唔明我唔會講得好複雜。其實有陣時一個人咧去認識神係一個進程嘅，即係假設譬如我嘅工作啦，我去唱歌，唱一首流行曲，我就係靠嗰首流行曲同嗰個人建立一個交流嘅關係。我認識咗佢嘅生命，我先知道從邊個位去同佢去傳福音。呢個就係我宣教理念。即係其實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上帝俾咗好多好嘅禮物俾我哋，而未發揮得好嘅，特別係音樂、藝術。呢兩樣嘢係我諗喺基督教界少啲啦，去將嗰樣嘢變成可以榮耀到神嘅嘢。即係呢個都係我嘅抱負。所以即係如果我識嘅，我就會努力去學，去令到我 reach 到一啲人咁樣咯。OK。頭先 bring up 咗一個 point 就係你話我唔會即係你未必係適合喺教會裏面工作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嘅範數多，或者你諗法可能想做啲 A 加 B 變 C 嘅嘢，而教會未必係好承托到呢樣嘢。咁但係同一時間就係咁你點樣睇教會傳道人咧？咁樣即係教會傳道人係咪對於你嚟講就係我唔知做緊一啲可能刻板啲嘅嘢，咁你同佢又點樣分工咧？咁樣我諗教會傳道人嘅角色就係好似如果睇一場波，佢哋應該係做防守噶咯，因為其實佢哋要 maintain 一班喺佢哋教會信徒嘅生命。而我做嘅嘢我就係去進攻咯，即係我就喺前線去，我會 reach 到最多啲唔信嘅人。但係其實對於一個教會嘅牧者，佢哋某程度上
佢哋可能唔係好知道呢個世界發生緊啲咩事。佢哋唯一嘅途徑就係佢需要用好多時間同啲會友去傾偈啦。或者多啲去了解佢身處嘅社區又好，呢個世界好，究竟佢點樣用一個同聖經相關嘅諗法去處理得到，即係 integration 得到，甚至變成到一篇道去幫到信徒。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係佢哋嘅咋。咁而我嘅嘢咧就係我會俾佢哋會更加體驗得多啲啦，因為我直頭落場喺前線去睇下點樣攻破人哋個後衞。即係其實人哋嘅後衞即係咩咧？就係呢個世界嘅文化，究竟邊啲嘢點樣要拆解啊？究竟邊啲嘢同信仰有關？邊啲嘢要抗拒？呢啲嘢我諗要去到好實務、好前線先至會明白。即係而可能喺教會嘅傳道人，佢哋 somehow 可能聽古仔，即係可能佢會聽一個會友去講翻佢嘅職場又好，家庭又好。但係我諗佢哋嘅 focus point 唔係研究咯。佢哋 focus 翻嚟安慰咯，但係我做嘅嘢就真係研究咯，即係我同一個唔信嘅人去傾偈，譬如我做模型啦，我想講個好得意俾你聽咧，我啲客大部分都係宅男嚟嘅，即係咧我交貨嗰陣喺地鐵站交貨嗰陣咧，你會見到佢哋嗰啲眼神咧好恍惚啦，跟住佢着件背心踢對拖鞋落嚟，你會知道佢唔係好常出街嘅。跟住咧，好得意就係你交貨同佢傾偈嗰陣咧，一講起啲模型啊、高達嗰啲嘢咧，佢就講到收唔到口嘅，即係好着，同埋佢見到我俾佢嗰件貨，佢就好開心，不斷喺度多謝我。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一啲好前線，就係同一啲佢唔出街嘅一啲咁嘅宅男去傾得到偈嘅機會。咁我諗我唔知啦，可能。我諗而家嘅堂會嘅工作都唔少嘅，即係因為maintain一間堂會需要滿足好多人嘅要求啦。或者而家神學教育嘅普及化，令到大家對於一堂道嘅要求或者基督教教育機會有高咗啦。咁傳道人都疲於奔命，即係有好多事工要做啦。咁所以佢哋應該冇咁多空間去做一啲人嘅研究啦，或者文化嘅研究啦，即係我覺得我同佢哋嘅分別就係咁咯。OK， 頭先你 bring up 咗一樣嘢，即係其實呢樣嘢我估好多時候，就尤其是我哋翻咗幾廿年教會嗰啲咧，其實成日都會有講一樣嘢，就係牧者其實唔知我喺度做緊咩嘅。即係牧者，因為喺個象牙塔裏邊，其實佢嘅翻工嘅時候就係一個好純潔嘅環境，喺無塵嘅環境翻工。即係我哋就喺沙塵滾滾，真係打㗎嘛，係咪？即係尤其是我哋啲做前線做 sales， 哇！我一定要向前衝嘅，即係成日都要去打拼嘅。但係我將呢啲嘢同教會嘅傳道人去講嘅時候，其實佢係唔知我講咩嘅。咁所以頭先你講嗰樣嘢都好 make sense 啊！即係職場或者即係我哋啲所謂商人嘅牧養，其實就好少嘅，因為傳道人都唔知點樣牧養我哋。咁跟住，但係咧你做緊樣嘢，好明顯你想做嘅嘢就係，我入咗一個社會裏邊，我去了解嗰種文化，我去接觸嗰種文化，跟住利用呢種文化或者就住呢種文化去介紹福音。你講緊嘅嘢就係唔係三福四律嘛？你講緊嘅嘢就係我關心你嘅需要，跟住我同你同行而讓你認識福音點樣與你同行嘛。Exactly。頭先你又講咗一樣嘢咧，你用個比喻咧就係教會傳道人係防守嚟嘅，係後衛嚟嘅，你係前鋒嚟嘅，好似 harmonize 嘅，好似真係一齊合作嘅。但係實際上教會嘅傳道人或者教會嘅牧者又點樣？又真係有冇同你哋去同行，同你哋一齊係你 Samuel 你喺前邊，我喺後邊幫你頂住，你有嘢就帶翻嚟俾我啦。真係有呢樣嘢，抑或其實係佢會覺得哇 Samuel 呢啲唔得嘅，係即係點可以一路做超級市場，一路去做福音工作㗎？點樣做傳道人啊？咁抑或其實你真係講緊
真係有 harmonize 到，即係兩邊係真係合作到嘅？我即係呢個係我個有興趣嘅問題嚟啫。其實係 good question 嚟嘅。咁因為我喺香港做總幹事嘅時候咧，我有一個原則咧就係呢個係我聖經領袖嚟嘅，即係喂，你講唔講到咩叫總幹事嘅？成日講總幹事，即係睇晒成個機構咯。嗰個機構講唔講得明啊？雙福啦，商雙區福音使團係。好嘅，咁其實都係做商場嘅嘢啦，係咪？即係冇錯冇錯。OK，係啊，咁就推職場宣教運動。咁我哋或者我自己咁多年嘅宗旨就係我哋一定要同教會連上關係咯。OK，係啊，所以譬如我哋所做嘅嘢，我哋係要祝福教會嘅，即係無論我哋嘅 training 或者即其實我哋喺以前嘅 network 咧係有本事可以有一個即係人數可以成為一間教會，但係我哋最後尾都唔會咁樣做啦。就係知道我哋嘅存在就係要成就教會。雖然教會有陣時都唔會好善待我哋，或者我哋會問自己點解 exactly 我想問點解咁對我哋好 harsh 啊？即係要我哋拍門去翳佢，俾我哋做 training。其實我哋係幫緊佢，即係我哋嘅領袖。咁反而佢有陣時仲會拒絕我啊，拒絕我哋啊，或者覺得我哋嗰啲嘢好唔係佢嘅主菜啊咁樣，即係就會有呢啲咁嘅感受。但係到今日。譬如我嚟到溫哥華咧，咁好感恩嘅。我教會嘅傳道人好知我做咩嘅。咁佢哋會好，亦都我諗佢哋都係好開明啦，即係又知道我做緊超級市場啦，亦都知道我而家嚟緊會 plan to 去宣教機構啦。咁佢哋都會同我 ready，可能將來我會將我喺職場嗰啲研究或者睇見嗰啲嘢，去同一啲喺佢哋教會裏邊嘅人去分享啦。喂，咪先，我想問你講緊嘅教會係你返緊嗰間教會，因為你侍奉嘅教會？兩個都係，即係我喺嗰間教會度有侍奉，亦都會即係我加拿大呢邊嘅牧會嚟嘅，係。OK。係啊，咁佢哋都好 support 我嘅，咁所以其實就甚至佢即係主任牧師都好好嘅，佢話我期望你唔好留喺間教會，依間教會太多時間，佢希望我可以祝福到加拿大。即係佢哋就即係我嘅 sending church 咯。咁所以佢哋會好清楚我同一般嘅傳道人做嘅嘢係唔同嘅，但係佢哋係欣賞嘅咯。咁呢個係都真係好似講個別教會嘅嘢嚟，即係其實對於你嚟講，其實普遍地其實我哋呢啲所謂 slash pastor 同埋傳統喺教會嘅 pastor，其實佢哋點樣可以合作到咧？即係或者好似你頭先都講一樣嘢，喂，即係其實你哋係真係即係所謂逆風教會就成日都要我哋敲門㗎嘛，即係就要話俾你，喂，其實我唔係想做教會啊，我唔係做唔到教會，而係我唔想做教會，將嗰樣嘢俾翻落去教會度，即係牧養係你去做咯，但係我去揾嗰啲人翻嚟。咁究竟嗰個即係我仍然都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就係其實呢啲 slash 嘅 pastor 同埋教會嗰個關係，究竟用乜嘢維繫，或者點樣去維繫，或者係咪維繫得到咧？咁樣我諗我會易啲，但我識得譬如有兩個 case 啦。譬如第一個咧，都係香港嗰邊嘅，佢就對於 board game 好有熱誠啦，佢覺得board game 點樣可以幫到信仰，咁佢就自己開咗間公司，佢自己設計 board game。你講緊係喺香港係牧者嚟嘅，牧者嚟嘅。OK，係啊，咁然後佢就好似直頭辭咗嗰份牧者嘅工，咁但係嗰間教會都知道。咁當然啦，喂，我想問一個問題，佢辭咗呢份工嘅原因係因為教會覺得，喂，你點解會做啲咁嘅嘢嘅？咁你不如你專心啲去做你自己嘅嘢啦，唔好喺牧會啦。即係話其實係呢個傳道人或者呢個牧者覺得咦，我喺嗰邊嘅福音發揮比起教會更加大，所以去辭工。
其實係存在一種衝突嘅，因為即係唔係衝突嘅，係張力咧就係、通常教會請一個傳道人翻嚟咧，佢都希望服侍翻自己嘅會友噶嘛。係。咁但係當一個傳道人佢諗起嗰樣嘢咧，佢唔會諗住服侍一個教會噶嘛，佢一定係服侍好多教會或者所有嘅信徒。咁呢個就係即係點講？喺個本質上面已經唔同咗啦。即係傳道人嘅諗法就係服侍所有教會所有信徒，但係可能教會對於一個傳道人期望就係服侍翻自己嘅弟兄姊妹。係 OK，即係喺個存在上面已經有 conflict，咁所以喺呢種 conflict 底下，咁如果個傳道好有信心，佢就自己出去做。OK。但我想問你我完全覺得你講緊係 make sense， 即係因為其實當我諗佢個 idea 嘅時候，即係我哋做生意都係，我有個 idea 嘅時候，我梗係希望 spread 開去啦，係咪？好多人去認同呢樣嘢，咁我就有生意做啦，係咪？咁即係同一樣嘢，即係我有一個概念，我覺得呢個概念，無論係睇畫好，無論係模型好，無論係 board game 好，無論係唱歌好，即係我覺得呢樣嘢 OK 嘅時候，我就梗係希望更加多人，好多嘅人，因為呢樣嘢可以認識到福音啦，係咪？咁呢個係另外一個 concept 嚟。咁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就係你講嗰樣嘢啦。咁但係教會唔係咁諗喎。咁跟住點咧？咁呢樣嘢咪變咗好大衝突咯？係咪？即係我唔係喺度常喺度撩個衝突，即係只不過我想睇下究竟嗰樣嘢咧可以點樣去？我覺得教會同埋 slash， 如果你而家我認識多啲嘅時候，我發覺原來 slash 嘅 pastor 其實係有一種諗法嘅，有一種概念，呢種概念就好似你講，即係其實係普世性啲嘅，而唔係教會性啲嘅，即係唔係一個喺 building 裏邊嘅一樣嘢嚟。咁呢樣嘢究竟點樣先可以融為一體咧？咁即係呢個喺你自己經驗裏邊，你有冇啲乜嘢經驗先至？即係除咗個牧者係好開明嘅，教會牧者好開明，咁所以咧佢其實就我接納你 Samuel。咁如果唔係嘅時候，其實Samuel 呢啲咁嘅不務正業嘅，又話傳道，但係走去唱歌咁樣。咁其實即係究竟應該點樣去係咯處理？點樣部署咧？冇啊！即係我即係講緊一個好即係希望有一日發生嘅嘢啦。到而家一定未。即係如果講緊教會係有胸襟，即係對於普世教會有一個諗法，即係佢可以將個傳道人放佢幾日出去自己搞事工。咁其實就係可以令到傳道嘅生命更加好啲啦。佢嘅道更加有力啦，因為佢係透過對於聖經嘅認識，再結合佢點樣喺佢營運事工所接觸到嘅嘢，去整合佢嘅講道。咁我覺得係好咁就可以既係有到即係堂會嘅嘢，亦都有做到事工。不過當然啦，個限制就係我諗你溫生亦都知嘅，即係你開一樣嘢咧，你要用好多心力落去。即係譬如如果我將呢個一個禮拜分3日去做，其實又做唔到啲乜嘢咁樣。咁所以都係有呢個難處嘅。即係我覺得更理想嘅就係如果教會有信心，佢係直頭有一啲 funding 可以資助呢個傳道人喺佢嗰個事工發展嘅。咁佢又 belongs to 嗰間教會，咁我覺得就係一個最理想。我估呢個即係佢亦都可以翻去教會講道咁樣，係咯。係咯，呢個可能係即係長遠大家希望嗰個教會。即係你問我覺得有呢樣嘢 make sense 到爆。即係爭在就係教會幾時開放到一個位就係其實我哋應該要咁樣做嘅。即係我哋係應該有一個喺外邊廠，即係好似你講，即係我教會裏邊去 support 呢個人去做前鋒嘛，係咪？即係應該喂你去做前鋒嘅時候，你好似砌模型，我去砌模型咯。即係我所以即係我係咪應該可以咁講？教會出糧俾你去砌模型，因為你砌模型嘅時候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人。即係因為我估教會都係傾向保守啲啊。即係我簡單到我喺度搞籃球事工搞10幾20年啦。即係教會都仍然覺得
籃球事工咧就唔係教會事工嚟嘅，係有一班弟兄咧自己發起出嚟嘅，唔係教會一部分。如果我做一個籃球事工，我哋就去咗10幾年監獄去報道，其實都得咗咁嘅下場嘅時候，你砌模型，即係我真係即係關鬼事咩？係咪？咁所以即係呢個好長遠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好有意思。咁問題就係咁點樣令到呢個唔係一個 exception 而係一個 trend 咧？即係其實你哋依班。我唔知係咪可以咁講，你哋依班做 slash 嘅 pastor，即係喺今日嚟講，其實好辛苦嘅。咁但係呢個願景又點樣去行？點樣去實踐？或者點樣去 convince 教會或者教育教會？教會我哋都係學耶穌基督咁樣用血嚟換啦。即係其實我哋咁樣呢種生活係好辛苦噶嘛。即係你又要做事工又要謀生咁樣，咁有陣時都會好低，即係跌入一個低谷噶嘛。即係有啲情況，咁都係要好清楚自己係上帝呼召自己做呢樣嘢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即係如果有 slash 咧，佢哋即係有係傳道人咧，我都建議佢哋唔好斷裂同教會之間嘅關係咯。因為一斷裂咗，佢就會覺得呢個只係你自己做嘅嘢，你唔係代表上帝祝福緊教會。咁如果呢一樣嘢斷裂咗，就我覺得喺嗰個即係如果我哋呢一種咁嘅生存係一種見證，呢種傳道人嘅生存係一種見證，你就見證唔到原來係可以咁樣操作。即係千祈唔好放棄同教會之間嗰種關係。呢一種操作，如果唔係我哋就見證唔到呢種可行性喺度。OK， 似乎都好長遠，不過我又覺得我覺得好 make sense 嘅，即係特別係講嗰個前鋒同後衞嗰樣。雖然我覺得個前鋒後衞係分開嘅，咁但係我都希望真係有一個中場突然間出現嘅時候，將兩邊人拉埋到一齊，咁就好啦。咁即係呢班中場，我唔知係咩人啦。呢班中場就係你拉入嚟嗰啲人，即係令到教會認知到其實原來呢班人係有福音需要嘅。咁而呢班人亦都會投入教會嘅，但係同一時間佢會睇到呢班喺前邊用唔同方法去令人認識耶穌嘅一班你哋啦，斜槓 slash 嘅嗰班傳道人嘅時候，其實有嗰個作用嘅時候咧，咁其實教會先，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你覺得呢個係一個 trend 嚟啊？因為其實你哋做緊一啲 alternative 嘅嘢，即係你明我意思，即係 trend 同 alternative 嘅意思就係 trend 係真係慢慢行緊 alternative 嘅意思就係你仍然都係一啲另類嘅嘢。其實我從來喺教會嘅世界冇當你係主流嘅。咁你覺得你覺得你自己你會點樣自處，或者你覺得普遍教會係點樣睇你哋嘅？我覺得未去到一個 trend 嘅主流咯，即係只係啲人，我諗普遍啲人會覺得係怪嘢，即係一啲好怪嘅傳道人，即係嘅領袖咁樣，即係未去到一個好認受嘅一個睇法。即係其實我諗我自己嘅睇法，灰唔灰啊？咁唯有相信上帝 call 你做嗰樣嘢，就要繼續做落去。而你喺個過程裏邊，你自己都 enjoy 嘅，即係你知道自己唔係去玩。你真係唔係你真係做到嘢啊！咁所以咪一路玩一路做係最好啫，我覺得。係都真係嘅，即係我成日都我都有諗過，我可唔可以全職去做？我真係曾經有諗過全職去舊時我去打波嘅時候咧，跟體育事工聯盟，即係我其實都有同 Johnny 講其實我可唔可以跟住你一齊去做呢樣嘢咧？佢話你好好地有份工，唔好似跳落一個火坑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可能係嘅，即係點樣去做嗰樣嘢，反而係咯，即係對於都唔容易啊。
係啊係啊係啊，咁不過即係呢個大家嘅刻板印象太耐啦，即係係傳道人一定要絕對係喺教會，係咁所以都係需要一啲好多例子去 support 呢樣嘢係 work 先得咯，即係我哋就係見證人啦。不過上次中神嗰個分享會啦，即係其實佢哋都去講一樣嘢，佢話喺耶穌嘅年代成班門徒個個一路去打魚，一路織帳棚，一路收數，其實一路去跟隨耶穌，其實個個都係 slash， 其實本來做門徒就應該係 slash 嘅，佢只不過係慢慢開始。當嗰樣嘢入咗落教會度，大家變咗喺一個安全嘅環境底下嘅時候，大家就可能冇行出嚟。咁啊，呢個反而係你哋呢班就係不甘安全，係咪就去行出嚟？咁我都同意你講嗰樣嘢，即係如果嗰樣嘢係上帝嘅召命嘅時候，咁咪用血去換。用血去換嗰樣嘢翻嚟啦，係咪？即係都可能真係要。不過反而我真係去諗嗰樣嘢就係嗰班中場究竟係咩嚟？即係連住你班，你前後要連住嗰班嗰樣嘢係咩嚟？嗰個 connector 究竟係乜嘢？即係如果嗰個 connector 做到嘅時候，其實應該可能真係會好好多。即係因為前邊拎咗翻嚟，後邊有人去牧嘅。其實咧，我呢個節目咧成日叫 Two Point 啦，Two Point 就係講緊一啲喺營運上面一啲引以為傲同一啲引以為鑑嘅地方。但我覺得做一個 slash 嘅 pastor 其實都可能係有類似嘅體會。即係如果我都照去問你即係喺你做呢個 slash嘅 pastor 嘅時候，其實你有冇啲乜嘢你覺得引以為傲嘅？我真係好 proud of 自己做緊呢樣嘢，或者做到呢樣嘢嘅。做到就係、即我諗個做到就係、點解會咁多 schedule 咁多嘢都做得晒啊？即係譬如好多嘢都係即係你睇翻成年。原來我做咗咁多個 program，跟住去咗幾多次 busking，教咗幾多班，咁你會覺得咁得人驚嘅呢件事，即係喺工作之餘仲有咁多時間做，因為其實每次都有好多 preparation 噶嘛，咁所以其實嗰啲同埋每一次都係即係開心嘅，即每一次都係盡心。去無論去預備歌又好，或者盡心去預備好啲嘢俾嗰啲上堂嘅學生好，咁所有都係心機嚟嘅。即係我諗唔敢講係驕傲，但係嗰啲嘢做咗為佢哋做，咁我覺得只有覺得值得嘅，咁咪開心咯，係開心。好啊。咁如果我又問啦，咁有冇啲乜嘢你覺得引以為鑑嘅？你又覺得真係麻麻地嘅，即係我仲未 tune 到嘅，咁嗰啲係咩嚟？嗰啲就係點樣同教會合作咯，即係其實自己做緊嘅嘢，你就算同教會 present 咗一次，佢都會覺得都唔係我諗嘅嘢嚟嘅，即係可能自己諗嘅嘢太新啦，或者太前線啦，即係佢哋覺得唔係一個需要嚟嘅教會。咁呢啲地方都會 frustrate 或者都會迷失㗎。即係究竟我喺度做咩㗎？即係你做啲嘢都冇人欣賞嘅，即係你成日 sell 教會，教會都唔 show 你嘅咁樣。咁都係要不斷向上帝祈禱啦。即係其實都好似同你哋溫生意一樣嘅。即係溫下，突然間有啲單位都係會迷失㗎嘛，係啦，你就知啦，係啦。咁點樣揾嗰個位咧？即係點樣揾嗰個合作位，或者點樣揾嗰個轉變嘅位咧？呢個係一個 marketing 問題嘅。咁我自己嘅睇法係咁，因為我以前喺機構都有做嘅，即係其實要做一啲篩選嘅。咁譬如我假設以前有啲即係我會知道啲大教會咧係好難 sell 嘅，因為佢哋自己有自己嘅睇法同埋體制，或者佢哋覺得要温嘅，你係好難走得入去
教會，但反而我哋就會入啲細教會或者中型教會咧會易啲 sell 嘅。咁第二樣個 marketing 嘅 skill 咧就係你要做啲功課咯，即係你要起碼你去見佢哋嘅時候，你要睇下呢個教會嘅理念，你邊啲嘢同你嘅事工有 relevant 嘅地方，你就用翻嗰啲 keywords 去 sell 翻佢，然後唔係淨係 sell 個 program，你要 sell 啲後續嘅嘢，即係你做完嗰次之後，其實有啲乜嘢再幫到佢哋啊，咁直至到大家建立到一個信任關係咁樣咯，就會變成一個長線嘅顧客，我唔想咁講，但係好似係咁。中意呢個係 OK，仲有一樣嘢，其實我每一次都會問嘅，即係你有冇啲座右銘嘅？即係我通常問嗰啲做生意人有咩座右銘啊？咁其實佢就會講緊一啲好大嘅 business concept。對於一個 Slash 嘅傳道人嚟講，其實你喺度行緊你自己嗰條路嘅時候，有咩座右銘？嗰句可能係一個金句，可能係一個 concept，即係唔知啊！即係你有冇一啲營運嘅座右銘？第一，即係我自己不嬲都覺得有啲嘢要，即係嗰個意思就係叫做行步見步咯。即係咧我哋以前成日講見步行步啊嘛。見步行步即係話你見到嗰樣嘢你就行落去。但係我哋而家有啲譬如講一啲發展事工咧，其實你唔俾心機踩落去，你係唔會見到條路開出嚟。即係摸住成個河就係。係啦，即係甚至個比喻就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紅海係踩落去先開嘅，唔係開住你踩落去。即係咁，所以嗰個信心挑戰好大，但係呢一種挑戰又會覺得你又覺得好刺激嘅。即係因為第一樣嘢就係可能你見到嘅嘢好多人都冇做過，即係我哋永遠都係踩緊啲藍海嘅。即係如果嗰樣嘢一能夠做得到咧，你會好開心，係啊，就嗰樣嘢係根本就係你識做。咁你當然希望嗰樣嘢多啲人識做啦，同做生意唔同。即係我哋唔希望咁多 competitor， 即係做生意就唔希望咁多 competitor， 但係我哋反而希望嗰樣嘢多啲人關注。咁同做生意就有呢樣嘢唔同。咁你問我座右銘就係真係行步見步。咁同埋我覺得即係當然同信仰有關啦，就係即係我哋嘅生活先至係我哋嘅宣教。即係人哋唔係睇你講乜，其實人哋係睇你做乜咯。即係你講幾多都冇用㗎，係。好洋溢啊！你講緊嗰樣嘢係咪？即係嗰個好好嘅生活就係嗰個照明。即係係回應生活就係嗰個照明。Yes。Follow up 個 question 就係咁，如果聽緊嘅人覺得Samuel 做嗰個嘢好 make sense，我覺得我想去 support 佢喎。咁其實大家有冇門路點樣可以 support 到你繼續去行你嘅路咧？我自己每2個月都會出一個 newsletter 嘅。咁我諗都即係如果呢度有機會有啲做傳道人 slash 咧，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佢需要即係衝破嘅嘢咯。因為咧傳道人問人攞錢咧係一個有啲人覺得好收家嘅嘢嚟嘅。即係好難受咯 anyway。即係但係你要衝破咗嗰樣嘢就係即係我同自己咁講嘅，即係如果嗰樣嘢真係上帝 call 你做，咁佢唔俾錢或者佢唔為你祈禱，佢唔參與，嗰個係佢冇一個福分。咁但係我哋要做嘅責任就係要俾佢知。即係你唔俾佢知，佢因為唔知，所以佢唔 support 唔到你，咁係我哋嘅問題。但係如果你俾佢知，佢唔做，嗰個係佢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問我，我唔知對唔對得正你條問題，就係你要做好個 marketing，或者你要好清楚話翻俾人聽，你其實做緊啲乜嘢。係，我完全同意你講嘅嘢，即係我估 Slash 嘅時候可以做個 marketing，比喺教會可以做嘅嘢更加闊、更加大。咁我覺得你哋如果去做 Slash 嘅時候，就應該要更加做多啲不同嘅 marketing，令人
令人會覺得以為其實傳道人都唔係咁鬥啫，咁呢樣嘢都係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嘢㗎，係啊，即係我都覺得係。喂，不過我同意啊，即係如果係咁嘅時候，你個 newsletter 又係咪可以 subscribe 嘅咧？因為其實如果有聽緊人講，我都想知道 Samuel 每兩個月個 newsletter 係點嘅時候，咁其實應該邊度 subscribe 你個 newsletter？我又冇黑，因為我而家都唔敢好大咁樣宣傳，因為又驚有 hard feeling 咯。咁我諗at 我 Facebook 咯，即係然後可以 PM 我啊，或者我都諗緊會唔會喺 Facebook 做一啲叫做將個 newsletter 擺上去嘅。咁其實好敏感嘅，因為有啲人會覺得你一擺上去佢就覺得你 post 嗰啲嘢目的咪係問我攞錢咁，我又唔想佢哋咁樣諗。係，咁我都掙扎緊嘅，即係我希望盡量。咪就係嗰個 marketing 嘅 message 係咪？即係真係講個 message 係乜嘢？即係 support 個事工，其實你就喺嗰個事工裏邊嘛。即係其實有個傻佬用睇畫、用唱歌、用砌模型去接觸啲唔同嘅人，其實喂佢唔做就冇噶啦，佢匿翻入教會。真係舒舒服服係咪？即係我衰啲講，個月有糧出，咁就冇咗㗎啦。咁但係佢仍然有個咁癲嘅人，佢寧願去超級市場做嘢。咁大家就真係要諗下點樣 support。喂，好啊！喂，今日多謝你，真係都聽到好多嘢嘅。咁我估對於Slash 係對於我嚟講理解咗好多嘅，即係特別係對於真心做嘅人，其實佢自己有個概念，有個理念，其實同我當初認知嘅有少少唔同，但係我覺得更加 make sense 嘅。咁所以衷心都多謝你哋願意喺嗰個範疇去付出。咁希望係咯，即係上帝祝福你。好啊，多謝你今日嘅時間。咁今日我嚟到呢度，好嗎？多謝 Samuel。拜拜。多謝。今一集就嚟到呢度啦。想知道今日嘉賓公司嘅資料呢，我已經放咗喺 podcast 嘅介紹裏邊。如果想聽多啲公司嘅到位營商 True Point， 記住 follow True Point 嘅 podcast。又如果你知道一啲企業故事，覺得需要有多啲人知道，請你喺 True Point 嘅 Facebook 或者 IG PM 我會試下同呢啲企業傾偈嘅。咁今日係咁先，下個星期四再見。